咁新潮嘅嘢，梗係配翻啲新潮嘅食物啦。我哋揾到呢個卷卷意粉，我感覺到有啲年輕人喺個背脊話：阿叔，韓國嘢唔係咁㗎。玫瑰醬咁樣嗰個底部係乜嘢嚟嘅咧？最主要就係咧有少少呢個嘅韓式辣醬，少少茄膏，我呢度有少少蜜糖，照落翻啲鹽，咁樣攤入去。呢個嘅蒜片，咁你落埋煙肉咧，嗰陣煙燻味咧就出嚟㗎啦，變晒色啊！之前咧就可以落埋其他嘢啦。跟住咧就準備我哋嗰個韓式辣醬咯喎。可以收細啲火啦！我哋呢度咧有少少牛奶，落少少咁多嘅鹽，可以攞塊芝士，佢會好神奇地咧，又係令到嗰個辣味咧更加純㗎。咁我哋咧就夾埋啲粉落去啦，就可以上碟啦。